15蚊雞嘅卡，我估價㗎啦，算賺㗎啦，而家15蚊雞。好好啦，15蚊雞，啊！有得未啊？喂，快啲啊！女神都快啲過嚟啊！而家但係仲有11分鐘左右。仲有拎遲到字。我哋翻㗎啦，翻㗎。又唔使你又想行咁嘛？陪你。行咯，咁行咯，行咯。點解你要拎我？點解你要拎我鐵板頭？鐵板燒豆？鐵板頭？唔知啊，行咯，你想行？有冇滑雪？冇滑雪。我哋幫報咗推介。唔使啦，刪！你越講刪。你嘅鬧就關啦，我幫人把你到啦。我哋不如用呢啲咯。我把你到了，你給我關了。刪。刪咗先。